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今日咧就要嚟開箱呢盒嘅 Pokemon 卡啦。呢個就係我朋友嘅嗰個爹哋送俾我嘅，然後我哋就打開。即係由於時間關係啦，所以咧我就拆咗一包啦。我而家就可以俾大家睇呢度。大家見到第一張就係閃卡呢度，然後第二張就係呢張都係閃卡嘅閃卡。呢張普通嘅，呢張普通嘅，呢張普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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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後就係下一包啦。下一包呢度，然後呢度冇咩好嘅卡，呢度一張好嘅卡，閃卡，然後就剪，而呢度普通啊。普通啦，然後呢張閃卡啦，又係咩閃卡啊？喂，靚噶老鼠。誒，仲有呢張冇咗呢張閃嘅喎，睇下呢個都係閃㗎。呢張閃㗎。你諗住拆晒佢啊？係啊。一次過啊？係啊。咁拆好耐咯。我知啊。I see。寄翻。冇啦，逐包拆啦。對準呢一齊。逐包拆啦，費事驚剪爛啊。好啊，可以。Oh my god！講下嘢先。呢度有一張就係火屬性嘅寄居蟹咁樣啦，然後咧呢個就係葉屬性嘅唔知咩嘅唔知咩仙人掌，咩都唔知咩，嗰個真係未見過嘛。係咁㗎。然後呢個唔知咩嘅劉飛飛咩都唔知，唔知都要俾人睇唔知。然後我就見到一張即係蝌蚪閃卡蝌蚪，好靚喎。然後我見到我就見到咧。正常。呢隻嘢嘅進化版，呢隻大熊。呢隻嘢係咩嘢咧？呢隻嘢，俾我睇下。呢隻係北極熊啦，係咁樣兩隻咯。誒，係咯，一齊。嗰兩隻咯，佢呢度咧就有寫佢嘅咩？西版、西化版。佢嘅咩？然後就龜啦，呢個就係咩龜啊？睇下咩龜？呢個唔知咩龜，寫啲日文。然後就呢個猴子，綠色嘅猴子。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又好快咁剪俾大家睇啊！我幫你剪啦，不如嘛？我哋快啲同人講下嘢先。咁我哋咧呢個總共 OK。總共咩啊？真係冇講嘢嘅。你睇剪得太快，呢個一沓有幾多張卡㗎咧？其實數下咯。然後1啦、2啦、3啦，哇閃卡啊！閃卡你俾人睇下咩閃卡先得㗎？呢度有張好靚嘅閃卡。4有5，一沓有5張卡。哇！5張咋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張喎。啦。7張。2、3。然後呢度就4、5、呢度7，係7張。呢度仲有一張閃卡，呢度有一張咁樣嘅閃卡，幾靚。係喎。又有呢個嘢。有啲咩嘢？有呢隻海鷗嚟嘅，先死先全知佢。我哋要再開好多包㗎啦，幾多包？嗱，我幫你準備咗一包啦嗱。哦，就係呢包，係啊，然後就係呢度，又係呢隻，然後就係呢度，呢度啦。收清楚啲。呢個睇唔到。地鼠，然後就係呢個好似 Pokemon Ball 嘅一個蘑菇仔，閃嘅喎佢都。少少啦。然後咧有一隻都係閃嘅一張火屬性嘅人。即係咯，嗱俾你睇，閃。然後呢度就一個嘅人猿咯，然後最後就係呢個唔知咩嘅嘢。所以今日咧所有開箱嗰啲卡咧都係唔知啲乜嘢咁樣。係咯，就係咯，因為我完全冇睇開啊。然後呢一隻好似白鴿咁樣嘅嘢，然後就係呢個咁樣，然後就係閃卡嘅咁樣嘅魚，有嗰啲 Pokemon 喺度卡喺度閃。佢好靚喎！其實有一張呢張啊，係啊，有一張呢張。即係我呢張同呢張就爭一張就可以全部儲齊啦。係咁咩？係啊。然後就係呢個
唔知咩嘢，好似鐵巨人咁樣，然後就跟住好勁，好似係幾靚嘅一位寶可夢。係㗎。係咯。 OK，呢度。然後就係呢度啦。誒，好似係，好似呢個好似係一樣㗎。兩個好似係一樣嘅。然後就係化石咁樣。係。化石啦，然後就係頭先嗰頭先嗰條魚啦。好靚喎，又係閃喎。然後就唔知想點嘅一個烏龜啦，海龜啦，都係閃喎。藍色嘅龜啦都係。然後就係一個人猿啦，係啦。Hello。有冇閃卡啊？蠟燭。哇！佢喺度拍緊呢個開箱片啊。是但。我連自己都呢個就係頭先抽嗰隻海龜，就係嗰隻。又係佢個頭先講嗰隻話唔知咩龜嘅龜啊！你睇呢隻就係唔知想點生咗好多痔瘡嘅青蛙。乜嘢？唔係生咗好多痔瘡嘅咩？好多魚蛋啊佢。呢個係呢個。嘣嘣嘣嘣。嘣嘣嘣嘣。係啊係，白鴿，你去白鴿會。跟住咧，呢個閃呢個呢個係咩啊？好似一隻菇啊呢個 Pokemon。，Pokemon 菇。好，跟住咧，跟住繼續。然後就係好似呢個都閃喎呢個。好似嗰啲燈咁樣。係。跟住，然後咧？然後呢個就好似喺度打緊跆拳道咁樣嘅部分，就應該就係。係咁樣。好，跟住呢個。OK。噔。係㗎。呢個嘅同頭先同一樣，然後呢個就坐喺一啲木嗰度嘅人啦。等先。一樣嘅原來，呢度呢兩隻係一樣。不過一個閃咗咯，係咪？係啊，就係一個閃咯，呢個就係。然後就係電屬性嘅呢個，然後就係哇 EX 㗎，呢個 EX 嘅好閃係喎，啊！好閃喎。呢個幾靚，同埋好似頭先個菇進化咗啦，呢個頭先嗰個菇進化咗啦，變成咗一個大菇。變成咗一個好脆嘅菇。好，繼續。其實就係流量卡。嗯。就係啦。下一個。然後就繼續刷。不如你都一齊展示一下，太耐啦，11分鐘。繼續。呢個都係閃。呢個係閃粉紅色嘅。咩嚟㗎？就係呢三張，好靚。好靚，一張其中呢張係閃，真係一小微閃。嚇，最後一包啦。呢個就唔係，仲有幾包？仲有㗎。係喎，呢個刷到天光都未刷完。係啊。不如你一次過刷，我一次過展示埋佢咯，一次過刷。OK。其實就係呢個頭先見過嘅。然後呢個就係有啲好閃嘅咁樣，跌落嘅咁樣嘅，呢個好似好靚咁喎，跌落。都係咁樣㗎。下一張。然後就係頭先我記得喺第一集嗰度見過佢，然後就生咗好多粒魚蛋嘅嗰個青蛙。魚蛋青蛙。魚蛋青蛙。仲有呢個。然後就係呢個寄居蟹，我都見過，唔知喺邊度。下一個。下一個，不如一次過嚟啊！一次過咪睇得唔夠清楚咯。咦？埋啲啊！哦，出齊晒啦！呢個牙啦，新埋啲。呢度牙，即係頭先我記得有兩個進化式嘅，我見到嘅。就係呢個。然後就係我頭先見到好靚嘅嗰個嘅寶可夢。又係閃卡。然後就有兩個130同120嘅，分別係咁樣嘅寶可夢啦，同埋呢張係閃㗎，呢張係閃嘅，大家留意啊。係喎。呢張係兩卡。跟住咧？呢張係呢個好得意嘅寶可夢，又係牙啦。有兩牌，亮牌，不過係閃。有兩牌。
閃嘅寶可夢，然後就係、有啲好白嘅嘢纏住嘅嗰啲老鼠，有隻老鼠，好可愛嘅老鼠，點解好可愛咩？係啊，啲蘑菇菇菇，呢個我想話好得意嘅嘢。然後咧，最後咧就呢度呢幾個啦，呢度呢幾個。呢個咧係咁樣㗎，哇好幻彩㗎，呢個海龜好靚㗎。同埋佢呢個係咁樣㗎，我記得頭先咧有佢嘅最細塊啦、中啦同埋大嘅，而家有最大啦。呢個就係嗰個淡水猴。冷水猴。係啊，呢個。我以為咩水猴先。佢哋咁樣。睇下睇。好，再嚟。呢個就係呢個咁樣。跟住講到冇氣啦。係啊，再展示一下。又到我啦。呢個就好似頭先出現過啦，呢個。嗱，然後咧。露一下面。頭先話拍片嗰個人咧，佢而家好攰啦，係啦，所以佢要捉埋我嚟拍片。呢個被逼拍片嘅媽媽。好，下一張。呢個係閃嘅。閃嘅你頭先見過。呢個都係。呢個就係頭先最快嘅嗰個。好，最後2包啦。俾呢位話好攰嘅小朋友繼續。係呢度一條魚，呢度。埋啲，你睇唔到嘛？然後就係頭先見到嘅嗰個屬性嗰個。好，下一個。然後就係。邊度？然後就係呢個嘅蝌蚪啦，呢個。蝌蚪。然後就係呢個閃卡。閃卡。然後就呢度有呢個好似雪花咁樣，然後唔知點樣嘅嘢，然後就呢個我都唔知咩寶可夢點形容。唔知啊，好得意咯。OK。然後最後就係閃卡，哇！好閃啊呢個。X 閃卡。哇，好型喎！最後一沓啦。拜拜。一個人啦，少幾個人。然後就蟲啦，然後就係白鴿嘅進化型大白鴿。然後就係呢張就係好有啲閃嘅閃卡啦。係啊，咁樣。下一張咧？下一張咧，呢個嘅人物咧都係佢就係咁樣咯。然後下一張就咁樣。下一個。呢個。冇啦，係咪冇晒啦？係啊，冇晒啦。好啦，咁你繼續講啦。咁就係呢個開箱片就完啦。完啦，開晒啦。超多落雨啊呢啲，同埋咧總共咧幾厚。開晒之後真係好大沓喎。係啊，差唔多有差唔多3隻手指嘅厚度嚟嘅，同埋加埋另外就係我哋呢啲嘅閃卡啦，嗰啲啦，已經就係可能唔止3隻手指咁少。呢個開箱影片我哋做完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大家。